喺依邊嚟嘅。依家去到4000幾米嘅啦。从那边拍吧，你往那个石头那边过去吗？这里吗？对对对。哪边？从这边。哇！嗰個影一出嚟就一照金山。哎，得啦。佢呢度有冇水咧？嗰邊？我踩。椒魚啊！啱啱冇晒啦。哇！今朝起身咧，見到3度陽光，呢個第3度，依家變咗銀山啦。金山影咗相，真係百看不厭啊！住喺山邊，辛苦就辛苦啲，但係咧物有所值啊！苦修行，琴日行咗19個鐘頭嚟到呢度住。佢個冰爪係咪要還翻俾佢啊？要啊，要用啊，係喎。唔係啊，佢話落雨先最後先還。我頭先還咗，佢話冇雨喎。我一陣間要用。唔係啊，佢冇位擺啊。喺邊度？喺度。你擺落去個荷包度啦。你俾你哋嗰個冇拉下拉鏈啊！我哋又出發啦。哇！啲雲海。哎呀，到我影未啊？等等，好快。啊，去點歌？唔該，借啊，好快啊！開唔開到？冇咁唔緊要，最緊要個天。
住喺呢度得go。燈啊！哦，下来了。我们要是走那个下面就，哇，最靚喺呢度，準備我以為行雷天啊，砰一聲。係啊，已經實景啊，實景嘅雪崩。好似冇咯。好啦，散啦係嘛？散啦。崩完咯。好，琴日我哋又喺對面呢度翻嚟，今日又對面呢度再上翻，跟住攀過呢個雪山，跟住再紮營。石頭嚟啊嘛，嚟啊嘛，有紅色咩？嗰啲係泥，嗰啲泥先嚟㗎嘛，唔係紅色。去上面那个大坡上，看着对面的那个地方，我们吃午饭去。好，大坡上有平坡吗？好，我本来计划是直接上到这顶上去。終於攻上頂啦！一口氣啊，翻咗4個字，哇！嗰、個領隊勁，我哋嘅團隊仲勁。太美了，不用錢的，你上來就行了。好，再扯咗3個字，上到半山，再嚟一個片。嚟，我哋一陣間一齊影相，你同我影，我幫你影。好，我拍見到。呢張仲靚嘅，幫我錄一個。我呢幾嚟。係啊，上一個。呢到頂啦，到一頂還有一頂啊，攻埋呢個頂就差唔多啦。放一下留一點，飛個50%。跟住從呢度衝過去，而家就欣賞呢個景觀。坐這兒來，前面這裡好看。坐這兒來，坐這兒來。啊，呢個景觀非常對唔對？對面望落去盡頭嗰度咧，就我哋琴日行過嚟嗰個鴉口，好多水石嘅。嗰度都呢度落冰雹啦，行雷啦，好危險啦。在前面一點。好，你等會兒，我給你拍個視頻，然後你從我這個鏡頭慢慢切入到前面去。啊，我喊你走，你慢慢直接這麼直着過去啊，不要走啊，走。後邊有人。直着走，對。到藍天山了，打近嗎？第5天了，很開心了，不用騎馬了。我要飛了，你哋
兩個要飛啦！哦，無敵大本營，呢個係我私家營，一望無際，面向雪山，背後河流，冇遮冇掩啊！前面我也要拉一點。好好好。咁你幾寸啊？你一寸？我一寸。俾咗2000塊，我就專登俾2寸先。我在这拍的，草原我好多好多人都騎馬定。